Hi，今日2016年嘅5月14號朝頭早，仍然喺大美督呢個堤壩嗰度咧做運動。咁今日天氣同琴日差唔多，好在咧都係冇雨。咁有啲清風啦，啲風都有啲風聲嘅，如果你嚟聽到。另外就睇見咧嗰個嘅成個嘅大美督呢個堤壩嘅裏邊嘅一個景色。雲就低啲啦，有可能今日都會落雨噶啦。喺呢個時候呢，今日我想講妥協啊。其實我哋人生裏邊呢，面對住有好多不同嘅挑戰，其中一樣嘢就係妥協。妥唔妥協，跟唔跟人哋行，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幾都係一個學問嚟㗎。作為一個基督徒呢，我自己覺得呢，妥協往往都係同我哋嘅信仰、我哋嘅價值觀有關嘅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哋本身嚟講，我哋有一個嘅認識一個真理嘛。咁然而呢，《使徒行傳》裏邊呢曾經講過，作為一個基督徒呢，佢話我哋進入神嘅國，必須經歷好多嘅艱難。我覺得呢個真係講得好啱。其實我哋有好多嘅艱難，作為基督徒，我哋面對住呢一個唔信嘅好多唔信嘅人，佢哋嘅價值觀同我哋唔同，我哋之間總係有多嘅不同嘅唔好佢叫衝突，其實之間已經係擺咗喺度，誰要妥協誰，咁好多時候都同權力啊，同嗰個嘅位置有關嘅。咁究竟我哋應該點做呢？我覺得有一點好緊要，就係我哋要認識真理，真理就俾我哋得到自由。點解？因為當你越認識上帝嘅時候呢，你會企喺上帝嗰邊呢，你嗰個嘅能耐，你個韌力，以至你要去 say no 嗰個嘅 power 呢係好大。我又諗翻起當日但以理啦，但以理嗰陣時候呢，嗰個嘅王啦選拔咗之後，要佢食一啲食物，佢竟然係 say no。我諗呢一個都係一個幾好嘅例子，話俾我哋聽，冇妥協，冇妥協嘅背後有啲咩嘅結果呢？其實我哋唔能夠同神去寫低，你一定要咁，一定要咁，可能係條命都冇，又或者可能好似但以理咁妥協之後竟然又唔同咁嘅個事情，又另外一片天喎咁。但係無論點都好，無論嗰個結局係點都好，我哋要係唔妥協，係 base on乜嘢呢？係基於乜嘢呢？係基於真理，喺神嘅裏邊嘅真理。祝福大家，我哋每一個嘅信主耶穌嘅人，我哋都喺每一日，我哋要面對不同嘅抉擇，就讓我哋剛強壯膽，唔好畏懼，因為神必與我哋同在。就喺呢度。再一次嘅祝福大家有一個美好嘅一天，下次再傾啦。